求證咗啊！只要你咁諗，一切都有可能啊！珠海情侶路之前過千萬嘅別墅啊，依家30萬就可以上車啦，而且仲帶埋裝修，送埋電梯俾你，仲送埋車位啊！下負一層咧，我哋做咗一個儲酒櫃啦，同埋呢個中島台嘅設計㗎。咁呢度咧就係你嘅健身區啦，平時喺呢度做下 gym 啊，過到嚟呢度曬下太陽啊，養下金魚啊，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仲有我哋一個單獨嘅洗衣房喺呢度㗎。再過嚟就係工人姐姐嘅休息房啦，或者你可以作為接待朋友都冇問題㗎。上到嚟我哋一層啦，我哋帶前後花園嘅，咁一入到嚟咧，我哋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同埋呢度咧擺咗一個8人位嘅餐台嘅，咁呢個電梯做好埋俾你㗎。呢個客廳嘅話都去到咗6米嘅開間嘅，咁出到嚟我哋前花園咧，你仲可以喺呢度 high 下 tea 啊，同朋友非常之寫意嘅。過到嚟嘅話，我哋呢度做咗一個長輩房啦，帶埋套間俾到你㗎。上到嚟2樓啦，我哋做咗2個套間嘅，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咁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一個洗手間咧都係做好晒乾濕分離交埋俾你㗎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先係真正嘅超級大主人房啊！一入門呢度咧做咗一個帶埋浴缸嘅洗手間俾到你，咁呢度咧衣帽間都做好晒㗎啦。咁過到嚟呢度仲有一個書房啊，你平時可以喺呢度睇下書啊，望下風景啊，都非常之舒服嘅。珠海情侶路嘅別墅啦，30萬就可以上車啦，而且仲送埋裝修、送埋車位、送埋電梯俾你啊！有興趣嘅話 call 我睇樓啦。